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喺所有嘢開始之前呢，我件衫靚唔靚？我件衫靚唔靚？係我自己整嘅呢啲 tie-dye 漂染嘅 T-shirt 咧。有一日咧，俾老婆擸埋啲小朋友咧去咗整成粒鐘嘅，咁我覺得自己都揸得唔錯。呢一個螺旋嘅圖案我幾喜歡，顏色係自己染嘅，咁所以咧特登再俾大家睇下㗎。好，笑完未啊？笑完我哋今日開始煮嘢咯喎！今日咧我哋煮一個咧夏天都幾啱食嘅，我覺得健健康康啦，甜甜辣辣咁樣嘅，咁啊幾開胃嘅。我稱之為甜辣豆腐蕎麥麵，即刻開始啦！好啦，一開始咧我哋會搞下個配菜先喎，因為呢個配菜咧我哋要醃下佢噶。呢個配菜咧就係青瓜仔同埋呢啲櫻桃蘿蔔啦。其實咧櫻桃蘿蔔咧好多外國嘅餸菜咧都會用嘅，尤其沙律啦，因為咧佢切開出嚟之後咧就會有個粉紅色嘅邊圍住一啲白色嘅心，好靚嘅。切開咗你就知㗎啦嚇。OK， 好，咁我哋咧需要揾一個刨啦。咁呢啲好薄嘅刨咧，刨到佢薄片㗎嚇。OK， 嗱，預備咗啲材料之後咧，我哋就要搞一個醃汁咯噃。首先攞個兜先。咁醃汁有啲乜嘢咧？好簡單嘅啫，有醋啦、白砂糖啦、水啦，同埋鹽嘅。哇，好似好多嘢咁啊！我哋咧首先將個糖放落個兜度先，醋啦、水啦，跟住咧鹽嘅。好，攪勻佢。好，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呢啲青瓜同埋櫻桃蘿蔔咧就刨一刨啦。我哋攪嘅櫻桃蘿蔔先，首先啦，切個頭尾唔要啦。嗱，你切咗之後，你就會見到啦，好靚噶。好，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揾一個呢啲咁樣嘅刨啦，然後咧我哋就會刨薄片嘅。OK， 刨完啦。哇，你睇下係咪好靚？我覺得好靚喎呢啲。咁咧你就將呢啲咁樣嘅櫻桃蘿蔔咧嗰啲片咧就放晒落去頭先撈嗰個醃汁嗰度啦。OK， 咁啊整一整佢啦。好，跟住刨青瓜啦。青瓜又係整走個丁啦。哇！一條青瓜都咁多啊，咁用住一條先啊，都係。跟住又倒埋落去，然後咧你揾個羹咧撈一撈佢就得噶啦。其實咧我哋唔係要將呢一個青瓜同埋櫻桃蘿蔔咧係醃到好似泡菜咁樣喎。我哋係想佢有翻少少呢啲甜酸味，就走咁一啲咧嗰啲草青味，咁啊等你食落去嗰陣時咧就會好味啲、開胃啲咁解嘅啫。嗱，咁你浸住佢嗰陣時咧，你掹翻個保鮮紙，然後放落雪櫃，咁就 OK 噶啦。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要切豆腐同埋葱啦。今次咧我就買咗啲鹽滷豆腐，咁咧佢個質地咧再硬身啲嘅，咁於是乎咧煎嗰陣時咧就會過癮啲啦。好，咁我哋唔使喐佢啦，我哋就咁咧切佢四方方咁就得啦，喺個碟度。哇！好唔直喎，我都切得。好，咁啊 ，OK， 切到咗之後咧，咁我哋就擺埋一二邊先。跟住我哋切下葱啦。哇！你睇下我養住啲葱啊，成盆花咁，好似好靚咁啊！我懶係咁樣。OK， 好啦，擺落嚟先。嗱，我哋切呢個葱段咧，我哋要分開白色同埋綠色㗎吓。咁我哋咧就白色去到依度到啦，跟住咧我哋再將佢切一半，就係咁啦，放開咗先。跟住咧綠色咧又係咁樣嘅大概。呢啲尾嗰啲我就唔要啦。好，咁啊切剁啊醃啊嗰啲嘢已經係搞掂咗噶啦。而家咧我哋要開始咧就係煮下嘢啦。好啦，咁啊我哋咧就煲咗一煲熱水咧去煮乜嘢咧？就係煮呢一個蕎麥麵啦。咁啊呢啲蕎麥麵咧其實喺好多超級市場咧你都買到嘅一包包啦嚇。咁我咧今次咧就買咗一包，咁其實嗰包咧就有5紮嘅。咁我今次咧咪4個人食咧就食4紮，咁但係如果你有人大食嘅話，咁你煮埋嗰第5紮咯。好啦，嗱咁啊包裝上面咧呢啲蕎麥麵咧，咁佢就話煮4分鐘咧咁就 OK 嘅。咁啊但係咧因為咧我哋一陣咧仲要炒啊，於是乎咧我哋就唔好煮晒4分鐘啦。咁我哋煮大概2分零3分鐘到咧就夠晒數噶啦嚇。咁我哋跟住咧仲要過一過冷河添。如果唔係咧，
佢仲會繼續煮落去㗎。咁我一陣再炒一炒嘅話咧，就會好容易爛㗎啦嚇。OK， 咁啊打開晒啲紙先，盡量咧全部都一齊放啊嚇。如果唔係咧，啲時間就唔平均㗎啦。好，4紮，哇，好似好靚咁。好啦，咁我呢度咧就煮咗2分半鐘到嚇，咁然後我就熄火㗎啦而家。好，揾個有筲箕嘅兜，將啲麵咧夾上去。其實成兜倒過筲箕咪得咯，有咁蠢嘅咧嚇。好啦，咁啊將嗰啲蕎麥麵咧用水喉水咧過咗佢咧就 O K 啦，因為咧我一陣仲會再煮嘅。然後放喺個筲箕度，咁啊由佢咧就係擎一擎水。咁呢個時候咧，你可以咧用鉸剪咧剪開佢4份嘅，咁樣咧你剪開咗佢之後咧，咁一陣煮咧就會方便啲啦嚇。OK， 記住剪開佢啦，而家佢好會做啦嚇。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煎豆腐啦。咁啊，豆腐煎咗之後咧，一陣撈落個麵度咧就會好食好多啦，同埋冇咁容易散啦。當然，咁你煎豆腐嗰個器皿你可以選擇用翻一個二結鑊去煎又得，又或者咧用翻咧用嚟上菜嗰個兜去煎又得。咁我咧就揀咗上菜嗰個鑄鐵鍋去煎嘅，咁就我就覺得方便少少咁樣啦，因為咧又使少啲嘢啊嘛，係咪 ？OK， 好啦，咁我咧就已經燒熱咗嗰個鑄鐵鍋啦。而家咧我哋就要落油咯喎。今次咧我要落2種油嘅嚇，一個咧就係粟米油啦，我呢度落1半先。好，跟住咧有啲芝麻油喎，落1半。嗱，個火咧你燒熱嗰陣時咧，你就可以用中火嘅，但係當你倒咗個油之後咧，你就要轉一轉咧細火啦，因為咧麻油咧，如果你太熱嘅話咧，佢係會燒燶嘅嚇。好，而家咧我哋可以放個豆腐落去啦。嗱，預咗會彈㗎啦，咁所以咧你落嗰陣時咧小心啲啊嚇，好似我咁啦。快啲啦！晨早應該咁啦。好啦，咁而家咧就要考下大家嘅耐性啦喎，因為咧我哋咧就要用呢一個細火啦，去煎嗰啲豆腐嘅，咁啊慢慢咧煎到佢咧金黃色啊，有少少脆皮啊，盡量咧如果你得嘅話咧，全部邊咧都煎晒佢，係需要少少時間嘅，但係我覺得 OK 嘅，係值得嘅嚇。好，我哋而家去煎嘢先。爭啲唔記得提一提大家啊，就係咧，當你煎個豆腐嗰陣時咧，真係唔可以心急嘅，因為咧，如果你太心急嘅話，想反佢咧，咁佢就會整爛咗噶啦。咁你要等一等個豆腐咧，就係煎到個皮咧較為脆啲先 OK 嘅噃。咁我哋咧要等佢，譬如話你咁樣喐一喐咧，佢喐到啦，咁咧你就可以反啦。你見到咧，佢係會咁樣嘅顏色嘅。咁你又睇下第二嚿係咪喐到咯？依嚿又喐到咯喎，咁你先至去喐佢啊。如此類推嚇，咁樣咧真係需要少少時間嘅，咁啊睇下你有冇耐性啦嚇。好啦，咁啊煎咗大概10分鐘之後咧，咁啊搞成咁啦而家。嗱，咁啊個個都好靚仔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熄火啦，跟住咧逐粒逐粒咧擺上去啦。OK，耶！嗱，跟住咧我哋就倒咗啲鍋嗰啲油先。然後揾個廚房紙抹一抹就 OK 噶啦嚇，我哋想抹走啲燶啲嗰啲嘅啫，其他嗰啲我反而覺得留喺度 OK 嘅，唔使洗嘅 OK。好啦，跟住咧嗰個鍋仲係熱噶嘛，我哋咧開翻個火先，校翻去細火，然後剩翻嗰啲粟米油啦、麻油倒落去啦，跟住我哋撈一撈勻啲油先，跟住我哋有薑蓉放落去，蒜蓉、辣椒碎。爆一爆香佢先，仲有頭先咧，我哋切好嘅葱白啦，一齊咧爆香佢嘅。咁你要留意喎，我仲係喺細火度嘅喎。事關咧，我頭先咧係冇攞呢一個鑄鐵鍋去洗。咁啊，鑄鐵鍋嘅好處咧就係佢保持嗰個熱度咧都幾耐下。咁啊，所以咧我爆香啲蒜頭同埋薑啊、葱啊嗰陣時咧，我都係用細火嘅啫。假如你係用第二個鍋去做嘅話咧，又洗咗嘅話咧，真係要整翻熱佢，咁你爆香嗰啲蒜頭啊薑嗰陣時咧，就要用中慢火啦。OK， 好，爆香咗啦，放啲黑糖落去喎，撈一撈佢，跟住豉油，而家咧先至較翻大少少個火啊，較去呢一個中火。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就係要咧將呢一個豉油啊、糖啊嗰啲嘢咧就煮滾咗佢。
咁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哋要繼續去撈佢嘅嚇。記住咧，嗰啲火候咧真係唔可以太過大㗎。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你就預備翻你嗰個豆，喂，跌咗一粒添，唉，俾 Jelly 食算啦。攞翻豆腐出嚟，攞埋你嘅蕎麥麵擺喺側邊，然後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將啲豆腐放翻落去先啦。哎呀，點解我咁啊？今日咁多粒咳嘢嘅，撈佢啦。跟住我咧就會較翻細火，然後就會將啲蕎麥麵放落去啦。要撈下佢啦。呢個過程你係會有少少驚嘅，但係好快咧就會撈得勻噶咯喎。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再放埋啲綠色嘅部分啦。跟住開翻大少少火，再撈一撈佢啦。好，熄咗個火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加翻頭先醃咗嗰啲青瓜啦，同埋櫻桃蘿蔔噶啦噃，入得噶啦喂！好，食嘢先。哇，好靚啊，同埋好似好健康咁樣喎，快啲食啲先。梗係要夾啲豆腐啦，得咗粒，跟住咧仲有啲青瓜，哇，好靚啊我覺得。啊，即刻試下先。豆腐，好好味，好胃口啊！嗰啲櫻桃蘿蔔啦，同埋咧嗰啲醃咗嘅青瓜啦，再加埋嗰啲麵咧，辣辣地咧，哇，好好食！同埋蕎麥麵咧，健康啲啊嘛，正啊！喂，真係要試下跟嚟做啦，好好味㗎嚇。OK， 喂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最好就係 like 埋啦，多謝你哋㗎嚇 ，thank you，繼續食嘢。